1980年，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务院在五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第三次会议期间，正式宣布新制定的计划生育政策。中国政府表示，1979年年底，中国人口总数已经接近10亿人，占全世界人口的五分之一左右。而中国的资源包括粮食生产、淡水供应、能源供应等等，最多只能够承担16亿人。但是中国的人口增长率速度十分惊人。由1966年到1970年，五年期间人口净增长超过1亿。所谓净增长，即是新增的人口扣除死亡人口得出的数目。每年出生人数达到2500万到2700万人。人口急速增加和当时国家的经济发展形成空前尖锐的矛盾。因此中国政府不得不采取有效的措施，限制人口盲目急速增长，将人口增长率尽快控制住，务求在20世纪末全国总人口不超过12亿人。控制人口增长的措施就是全国城市的 95% 生育年龄妇女只可以生一个小孩，农村 90% 的生育年龄妇女亦只是可以生一个小孩。各级地方政府成立计划生育办公室，严格执行上述的只生一个小孩政策。政策推出之后，由于控制手段越来越严厉，超出了一般民众的最大承受能力，而且只生一个小孩的目标和传统中国农村多子多福的观念有所抵触，所以推行的时候遇到极大的困难。张伟国，现代呢，我们无论是科学也好，社会科学也好，我们很重视一样东西，就是那个数据的问题。是啊是啊。因为数据一不清晰的话，我们很多证据呢都可能变成无效。是啊是啊。那譬如呢，就经济的数据啊，工业的数据啊，指数啊，甚至人口的数据都是一个很重要，是吧？那例如我们香港，那就700万人口。咁當然啦，700萬人口同埋400萬人口嗰個差距有300萬咁算啦。咁如果個數目唔清楚咧，我哋好多喺教育啊、醫療啊、甚至我哋嘅資源嘅分配啊，係咪啊？糧食嘅進口啊等等咧，其實都搞唔清嘅喎。咁所以就一定要係對呢個嘅所謂數目咧要清楚嘅。係啦，嗱就。單從嗰個管治嘅角度去睇啦，咁對一個政府嚟講好重要嘅咧，就話你知道個人口數字咧，就知道抽到幾多税，亦都計算到咧個支出可以點樣做啦。咁如果呢啲數字完全唔清楚嘅時候咧，就完全即係好難有效咁管治。咁所以我哋記得咧，一個著名嘅歷史家王仁宇咧，咁成日都提到一個字咧，就嗰個數字管理嗰樣嘢。咁啊睇咧中國歷代嗰個王朝咧。管治是不是有效呢，咁好关键一样嘢呢，个数字管理做得好唔好啦。嗰时古代嚟讲呢，个户籍啊做得唔清楚嘅话呢，就抽唔到税。咁就搞唔掂㗎啦。仲有呢个田产嘅数目啦，当然全国嘅占田率系几多，係咪，而各个不同嘅省各个不同嘅县究竟个田呢系分布如何。咁呢个田呢亦都有抽税嗰个比率，係咪，有啲肥啲，有啲瘦啲，咁有啲近河流啲，有啲就近深山里面，咁个产量又唔同㗎嘛，咁抽税呢都话唔同。咁但係呢喺中国咁庞大嘅一个疆域里面呢，我哋可以睇到呢能够有效咁样将一个明確嘅数字統計出嚟咧，其實係一個好困難嘅事實嚟嘅。尤其是即係話古代，我哋成日都以為大一統政府啦，咁但係實質上咧，就可用嘅官僚嘅人數咧，就唔係我哋想象中咁成正比嘅。話你要揾個人周圍去每個地區咁丈量咧，根本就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嗱，我哋講到咧，翻到去49年之後嘅中國啦。咁就好多大型嘅建設咧，同埋計劃咧都進行緊。咁有好多數字咧，就希望可以擴大嘅，例如話嚇嗰個國民生產啦，嚇各樣產量嘅數字咧，都希望大嘅。咁但係有一個數字咧，就比較敏感啲啦。有段時期咧，就有人認為咧個數字大好，越走向近代咧，就發現咗呢個數字越大咧，對中國個負累就越大。呢個咧就講個人口問題啦。係啊，咁咧中國人口究竟有幾多咧？咁咧就其實咧就長期以來咧都係冇一個明確嘅數據
咁我哋可以追溯呢個歷史嘅技術嚟講咧，最早最早中國有呢個明確嘅户口嘅技術咧，就係漢朝啦，西漢晚期嘅時候，所謂漢書嘅技術，漢平帝嘅時候，大概公元前一兩年啦，即係換句話講係同呢個公元係同一個時期嘅。中國大概咧就係兩千幾萬人口嘅啫，咁一路人口不斷增加，係嘛？版圖都擴展咗唔少啦。咁嘅情況之下，一路到到清朝嘅時候咧，最後一個比較明確嘅數據咧，就是乾隆年間，中國大概有40,000人口嘅。咁於是乎呢、這個出嚟嘅數字啊，呢個數據咧就最早咧就係因為點解喺呢個嘅康熙皇帝嘅時候咧，就曾經下咗一個聖旨，就是、一個叫做盛世人丁嘅永不加税嘅一個政策，即係話咧將康熙年間嗰個某一個年份裏邊嗰個人口數係作為一個凍結咗一個數目，咁而嗰個人頭税，因為當時咧要收人頭税，所謂庫啦嚇，我哋係啦口庫，咁嘅丁口税或者嘅人頭税咧，就係用嗰個人口數嗰個作為定額，咁以後再增加嘅人口啊，就唔再加税，就喺個定額裏邊咧就一路咁樣平分。譬如當時有呢個嘅兩億人口嘅算，咁啊就於是就將嗰個人口税定咗喺兩億嗰個水準裏邊。以後如果加到四億咧，都係用翻兩億人口嗰個税咧作為嗰個嘅所謂徵收額，即係換句話講，每個人收嗰個丁口税咪減少咯。但係呢個丁口税一到到呢個嘅雍正年間咧，甚至改變，就係將佢咧分攤入去呢個田裏邊計算，攤丁入地，攤丁入地啊。咁呢個丁入咗田之後咧，就人口幾多咧就話知你啦，係咪啊？因為一個土地咧就變成咗。係個徵收嗰個嘅基準，主要來算主要即係其實就係個口庫咧，自此就叫冇咗啦，存在啦。咁你冇咗之後咧，咁嗰個户口究竟有幾多咧，就可以咧就地方政府懶得就懶嘅，好似剛才你話話齋，係好複雜嘅、因為龐大嘅一個農業嘅帝國嚟講咧。官僚的數量就很少的、當然沒有香港現在的官僚的數量多那麼緊要的以前比例上、一個縣、譬如40,000-50,000人口的縣在清朝晚期來說在編制裏面的官員的數量只是得百多人而已、四五十萬人只是百多人的官的數量都比例都很小的當然附屬在官下面的爪牙那些利那些利就會很多的這個多的但多也沒有香港幾十幾萬公里而且利的、薪水呢就是由那個官那而來的嘛那個官呢如果得一嚿糧嘅話咁如果你仲分俾咁多人嘅話咧，佢都冇需要免得過都唔使揾咁多人嘅。咁有啲爪牙咧就唔係攞唔敢問個叫做資源大人攞錢嘅，就向老百姓勒索。狐假虎威啊！狐假虎威勒索啊！譬如啲商業咁啊，條街有啲叫做咩啊商鋪喺度嘅，於是乎就問佢攞錢。咁呢個我哋叫收規啊，咁種種嘅嘢。咁啊喺呢個清朝嘅時候都幾習以為常。咁而一路延續到民國嘅時候其實呢個數目都係冇辦法搞清楚。跟始終都係冇量清楚。冇量清楚。咁所以孫中山咧喺1924年嘅時候喺廣州就推動呢個國民革命啊嘛。咁啊改組國民政府，廣州啊預備有一個北伐嘅政權。咁於是乎咧就孫中山就每個禮拜咧都喺呢個嘅廣州嘅一個禮堂裏邊咧就向群眾演講。咁啊，當然咧，我演講嘅題目叫三民主義啦，大家好熟悉啦。當然佢早期有三民主義，但係到1924年推行一個國民革命，即係國共合作嘅時候嗰個國民革命咧，就有一套新嘅一種觀念。咁呢個觀念咧都幾重視呢個社會嘅即係意識形態嘅或者社會嘅現狀嘅改變等等一個新嘅一個社會嘅改變嗰種嘅策略。咁孫中山喺個民族主義嘅第一講裏邊，曾經講過一啲令我哋好驚奇嘅説話。咁其中一個説話就係話咧，中國嘅人口咧就喺乾隆年間就40,000人，到而家就當1924年嘅時候咧，過咗百幾年啦，仍然係40,000人。不過呢個數據就唔清楚噶，究竟係唔係四印象式嘅啫？係印象式嘅啫。咁而中國既然有40,000人口咧，咁就仍然係全世界最多嘅國家。咁但咧，佢話世界上好多其他嘅國家咧，譬如英國、美國，美國咧佢話咧就100年裏邊咧人口增加咗10倍，日本咧增加咗2倍，英國咧就增加有若干倍，每個國家增加幾倍，而增加嘅水平比較低嘅德國，因為德國經過大戰之後兩次大戰都死咗唔少人，都增加咗接近2倍。咁嘅情況之下咧，佢話中國人口咧其實由百幾年來從來都唔增加，佢話再過100年之後仍然係40,000。
而美國咧就一路增加落去，咁於是乎啊，美國過咗百年之後就有呢個十萬萬，孫中山係咁講嘅，順口開河，咁啊就話十萬萬，於是美國人咧就會遠遠超過中國，其他嘅西方列強啊同埋日本咧，亦都會同中國逼近，所以中國呢四萬萬人口咧就唔值得誇耀嘅。咁而我哋咧最重要嘅做法就係要增加人口，咁啊就要增加生育，令到中國嘅人口啊不斷地增加。咁而喺世界上仍然保持優勢，咁咧世界嘅列強咧就唔可以將呢個中國人咧就完全吞併啦，即係話唔可以將我哋同化，我哋中國人咧就唔需要亡國滅種啦咁樣。咁呢個講法咧喺呢個三民主義裏面咧，今日仲可以睇得到嘅。如果各位聽眾有興趣嘅話，不妨翻開三民主義嘅第一民族主義嘅第一講嘅就可以揾到嘅。聽咗呢個信息之後，我哋估嘅一個情況就係、是、咧，我哋後來喺四九年之後嘅。中共的領導人毛澤東似乎就很信服、很陰勁這種說法、認為人口越多越好。事實上呢，這種亦都不是中國領導人獨有的看法的，因為如果我們回到十九世紀的時候，西方所謂叫列強稱得上一個 power， 他除了說個國家的面積有相當之外、亦都考慮人口有大小、即是很難、即使今天來說、我們想想譬如說瑞士北歐嗰啲國家，佢哋財力好豐富，因為咧佢哋嗰個即係國土係細啦，人口都少啦，我哋咧都好少咧，真係會當佢一個叫強國咁看待。咁呢種概念咧，其實都好根深蒂固下嘅。咁但係就即係事實上咧，就人口究竟係我哋嗰個經濟嘅動力啊，即係一種障礙咧？咁就遠於十九世紀嘅時候咧，就已經有人指出個問題啦。即係我哋大家都聽過個人口論嘅始祖呢個馬爾薩斯咧，就已經喺1798年嘅時候咧，人口論裏面已經提出咗個問題。咁就強調到咧，就係話好啦，佢估計咧個人口嗰個進升嘅程度咧，就會係成呢個叫幾何級數啦，即係一二四八十六咁樣。咁糧食嗰個上升嘅速度咧，就反而就係單係一二三四啊，我哋叫 A P 嗰種咁嘅上升速度。咁變成咗咧，就一定係越嚟越多人咧就冇嘢食嘅，或者係生活艱難嘅。咁而連帶住呢啲生活艱難而嚟嘅咧，就會可能係各式各樣嘅罪行啊、戰爭啊、疾病等等。咁從嗰個時候咧，佢已經開始咧就講話人口應該控制㗎啦。咁呢個觀點就喺嗰個時候出現啦。咁事實上就有啲嘢唔使好明顯咁規劃嘅，漸漸咧嗰個自然嗰個發展嘅節奏就出咗嚟嘅。不過你頭先講到咧，嗱孫中山嘅觀點咧，就諗起就話我哋一路咧以為咧就或者係嗰、那個民間我哋成日都流傳咗講法咧，就係話毛澤東咧講哦人多好做事，就將佢視為呢個中國嗰個人口上升嘅一個主要嘅推動力嚟嘅。其實諗翻嗱，當日毛澤東講呢個人多好辦事咧，係一個咩環境裏面講出呢句説話㗎啦？呢個就好奇怪，有好多嘅歷史淵源喺背後嘅。我哋首先要知道中國咧長期以來都係農業為經濟主支柱嘅一個社會，即係換句話講啊，農業咧係一個對中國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咁而喺呢、这個清朝以來咧，中國咧都係以個所謂開墾呢個土地咧，嚟到增加呢個糧食嘅生產，增加呢個國家嘅經濟能力咧，作為我哋嗰個嘅就係最重要嘅生存嘅因素。咁我哋可以睇到咧，中國最早嘅時候咧，人口超過一億嘅啫，大概係1600年嘅前後。即係換句話講，當時係明朝萬歷年間。咁啊，一億嘅人口其實喺中國嚟講係一個好巨大嘅一個人口壓力啊！剛才麥敬生已經講咗，馬爾薩斯嘅講法咧就係人口可以係一個助力，對國家嘅發展係助力，亦都係一個阻力嚟嘅，一個壓力嚟嘅。咁但係中國咧到呢個嘅萬歷年間咧，其實用農業嚟到養育一億嘅人口咧，其實已經係感到有壓力啦。咁而農民有咩辦法可以擺脱呢種壓力咧？其實有幾個辦法。第一咧就係要走入去深山去繼續開墾。咁但係開墾有條件嘅，究竟深山裏面有啲咩物資俾我揾到出嚟咧？深山嘅田啊，究竟能否開墾成為一啲肥沃嘅土地咧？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另外一個問題就係種啲乜嘢咧？係嘛？山上邊喺中國長期都係種稻米噶嘛。咁而稻米同小麥都要平地嘅，上到山就種唔到嘅。咁所以咧喺明朝萬歷年間咧，呢、這個嘅入山開墾咧就造成咗有幾個現象。第一就係入到山裏邊就開墾所謂礦產，礦產係各種各樣嘅所謂煤啊、鐵啊嗰啲咩金屬啊金屬，但係啲金屬唔食得噶嘛，換唔到錢噶嘛，
入咗伐木啦，呢個一個，但係呢啲都係換唔到一個糧食。其實咧就喺深山裏聚集咗一群嘅土匪。嗯，後來咧就演變成為呢個我所謂嘅流寇啦。咁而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增加咗呢個嘅所謂市鎮裏面嘅無業遊民嘅數目啊。即係換句話講啊，將呢個社會嘅緊張咧係越整越咧就係撐到非常之行。非常之緊急嘅一個嘅社會嘅矛盾出現啦。咁而另外一方面咧，西方咧就唔同啦。佢嘅人口同中國其實差唔多，大概喺6000年嘅前後咧，都有1億人口左右。但係西方喺1600年之前一段時間咧，已經開始發現咗美洲。咁啊，而家部分嘅歐洲人咧就移居到去南美、北美、中美，咁啊就疏散咗一部分嘅人口。嗯、所以咧，歐洲而家我哋可以睇到啊。今日嘅世界人口裏面咧，喺中國有13億人口，而歐洲人北美、南美加埋咧，澳洲幾個大地區嚟講，加埋人口啊，都係13-14億人口嘅啫。即係換句話講啊，個活動嘅空間係大咗中國好多倍。中國就我哋聚埋一個好少嘅空間。嗯。咁再落嚟嘅時候咧，到了萬歷後期嘅時候原來咧就係一啲嘅西方嘅傳教士、商人。就由呢個嘅南美洲或者中美洲就將一啲番薯、玉米嘅種子咧，通過佢哋嘅貿易，通過商人傳到嚟中國。咁啊喺中國嘅所謂沿海地方開始種植呢個番薯、玉米、南瓜呢類咁嘅所謂美洲作物。呢啲係易耕作，而且咧就係食得飽肚。而家喺山上邊嘅，喺可以喺山上冇水嘅地、少水嘅地方都係種嘅。於是就令到中國人咧就有一個動力。就不斷地就向呢個深山裏面嚟開墾，呢個深山裏面開墾嘅結果就係咧，有好多山區原底嘅森林覆蓋嘅，慢慢變成咗咧呢個嘅梯田啊，呢個田野。咁而咁嘅情況之下，中國人因為要開山，所以社會上就需要啊巨大嘅所謂農村勞動力。咁於是嗰啲人就諗下，我如果能夠上山開墾，就可以咧攞到好大嘅利益，對我家族嚟講，對我嗰個宗族嚟講都有好處。所以咧就鼓勵啲人點啊生多啲仔女。嗯。於是喺農村咧就係1600，大概1700以後咧，就都前後嘅時候左右，乾隆以後，甚至乾隆以前都要開始啦。咁就中國人開始咧覺得咧，越生得多仔女咧，對我嗰個嘅所謂生產力咧就有幫助。於是乎咧就一路啊，由萬歷年間嘅1億人口，到到乾隆年間咧係生到4億人口。嗯。短短100多年嘅時間，150年唔夠嘅時間咧。就已經多咗幾多倍啊？4倍嘅人啊！佢呢個都合乎呢個馬爾薩斯嘅計算啊！馬爾薩斯就差唔多，佢覺得每25年咧就應該 double 一次。咁計起嚟咧，都係即係佢都計得啱。咁由1750年左右4億人口，於是啊，中國人就覺另外一個新嘅壓力嚟啊，就感覺到我哋就算開上山都冇辦法，我哋嘅人已經咧就冇辦法再可以維持住即係養育呢個咁嘅土地養育呢個4億人口咁多，於是咧。就又出現咗好多呢個社會上嘅動盪不安啊，同埋咧呢個土匪啊，呢個土匪當然啦，難聽啲洪秀全嘅革命都係有好多失業嘅農民，加埋一啲嘅土匪，加埋另外一啲咧，譬如運河啊、城市裏邊嘅流民啦、啊，而聚成一啲咁嘅民變啦、啊。咁於是個人口咧就喺呢個咁嘅情況之下不斷嘅波動。咁一路到呢個嘅解放前啊，毛澤東。估計全國的人口其實已經不止4億，是6億。所以毛澤東就在一首詩裏面就曾經提及過6億神州盡信謠啊嘛。咁6億人口的神州啊，個個人都是謠信咁有能力的人嚟噶。毛澤東就認為他仍然是掌握住呢個嘅清朝嗰個嘅社會嘅觀念，同埋孫中山嗰個價值觀，即係話人口越多咧，對國家嘅發展越有利。對國家的生產咧越有呢個力量，咁當然都係因為當時中國都冇乜幾多叫咩工業資源噶嘛，我哋可以睇到啊，農民要開墾土地，要加強呢個生產力，除咗人力之外咧，估計喺當時嘅中國喺個60年代50至60年代咧，究竟啊除咗人力之外，仲可以有啲乜嘢力量咧咁樣，咁所以咧毛澤東咧就堅持。人多好辦事呢個策略係嗱，呢個咧就係當時咧，我哋可以咁講咧，就係一個新嘅時代咧，
一個舊嘅觀念嘅使用咧，就產生出我哋所講嗰個叫人多好做事嗰個咁嘅處境咧嚇。咁而事實上咧，就我哋今日成日都會講咧，就係話嗰個土地同埋人嗰個比例咧，其實係有條數可以計到出嚟嘅。咁所以咧，有人計算咧，中國嗰個人口咧，應該介乎喺10億左右咧，就係一個理想嘅發展狀況。咁嗰條數係點計嘅話，我都冇詳細再去睇啦。咁但係實質上咧，但我總會相信咧，就係話你個土地嚇，無論你點樣去有效地使用咧，總係會有一個叫最高點，係可以支持到某一個指定嘅人口嘅。咁所以嗱，中國咧就可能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嗱我哋要考慮埋咧，就整個中國咧，佢發展係不均衡噶嘛。有啲地區係高度發展，有啲地區係低度發展。咁但唔代表我哋真係有能力咧，係將嗰啲低度發展嘅地區咧，馬上將佢提升。啊，亦都唔代表咧，我哋能夠將嗰啲高度發展嘅地區嗰啲資源咧，去轉移到去落後地區。咁即係不均衡發展加埋嘅情況咧，對於70年代嘅中國咧，就已經係一個好嚴峻嘅考驗嚟㗎啦。係啊。咁我哋睇到啊，喺毛泽东嘅心目中咧，就系农村嘅发展咧，始终都系佢嗰个嘅最重要、最重要嘅一个所谓中国发展嘅方向嚟噶。咁啊，当然啦，工业可以有呢个新嘅发展。咁但系咧，工业嘅太缓慢啦，农业咧就系佢嗰个嘅最重要目标。咁而农业咧，人口系佢最重要嘅一个嘅认为中国嘅所谓发展嘅力量咧，就喺人口度，喺人嗰度。咁所以咧就堅持需要有更多嘅人口。咁而但係當時亦都有一啲學者啊，亦都曾經向毛澤東作出嘅警告：中國如果人口過多咧，就係我哋承擔唔到嘅。好似馬爾薩斯嘅講法，嗰個就係北京大學嘅校長馬仁初，當時被稱為中國嘅人口學之父啊。係啊，咁認為喺中國應該咧限制人口嘅發展，將人口嘅抑制喺呢個嘅唔可以超過10億人口咁嘅數據。毛泽东啊，当然啦，对马仁初咧唔啱听啦，最后将佢咧就打成呢个嘅反动派，结果咧就丢咗官，甚至系受到呢个嘅所谓停职啊、等等嘅处分。咁嗰时仲话好似话佢有神经病啊，又话要中国呢个灭族啊，好多嘅罪名都扣咗喺佢头上啊。咁直至到差唔多80年代，佢先至系叫做恢复声誉啊。系啊，咁就已经年纪大啦。咁但系呢个人口论咧。就喺中國嚟講，又重新有一個嘅市場啦。因為咧，事實上中國人口壓力實在太大啦。到70年代後期咧，就終於開始嗰個人口規劃嗰個討論啦。呢啲我哋下一次會詳細再講嘅。下一次再見，拜拜。